一個 set lunch 啦。不過呢一杯哇一啖都食得晒嘅雪糕，價值90蚊。唔通而家啲物價真係升得咁犀利？大家唔使驚，呢一盒雪糕之所以咁貴，係因為佢用咗法國新鮮鵝肝嚟做嘅。除咗呢一款，仲有用龍蝦。龍蝦雪糕係用細龍蝦嚟整嘅。首先試呢個咧黑松露雪糕，覺得黑松露係攞嚟聞嘅，都好勁黑松露香味喎。哇，好厲害喎！個黑松露菌嘅味道，比平時買黑松露即係炒蛋嗰個黑松露菌味咧，雪糕係仲濃啲喎。再試呢個啦，龍蝦雪糕，我好想知到底佢係鹹㗎，又話甜嘅咧。佢相對地幼滑啲喎，但佢龍蝦味好香，同埋佢話佢係用3日3夜揾新鮮嘅龍蝦嚟整嘅，所以呢一杯仔嘅雪糕咧，裏面係有3日3夜嘅心血。再試埋呢一個啦。嗅到鵝肝嘅味道喎，即係原粒嘅鵝肝喺裏面咧係好強烈嘅喎。我會用好有趣嚟形容呢個雪糕咯，佢同我哋即係完全你以往雪糕嘅 concept 完全唔同嘅，因為鵝肝係一個主食嚟㗎嘛，變成咗個雪糕咧，佢唔似係一個飯後甜品咯，只係正餐食緊嘅。除咗呢啲法國雪糕之外，呢一度仲有意大利同埋日本雪糕，好似意大利純雲呢拿雪糕、清酒雪糕同埋日本黑糖小倉紅豆雪糕等等，各有特色。意大利雪糕、日式雪糕同埋法國雪糕咧，佢哋嘅分別就係話，法國雪糕本身係特別濃厚嘅，因為係落多咗忌廉同埋蛋嘅；而意大利雪糕咧本身係淨係用呢個鮮奶同埋蛋嚟煮做，就冇落忌廉嘅，出嚟效果就會係 nice tea 同埋係冇呢個法國雪糕咁濃厚嘅，脂肪含量亦都係比較上係低好多嘅。而日式雪糕咧就係介乎佢哋兩者之間，因為日式雪糕咧都會落多少少咁多忌廉嘅。呢度啲雪糕除咗有唔同國家嘅口味，最大嘅特色就係自家製，冇加入任何人造成分，即係冇人造色素同人造香料。由於用天然材料嚟整，冇加入雪糕穩定劑，所以會比較易溶。食雪糕咧就應該係一種享受嚟嘅，應該慢慢食慢慢嘆。不過用料越天然嘅話，就越容易溶喎。所以話咧，人生真係好矛盾㗎，冇乜嘢兩全其美㗎。想享受嘅話，就要有啲取捨啦。